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每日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，而且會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會講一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，影片上就講啲重要位置做參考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黃金嘅分析啦。首先啦，review 翻上個交易日，即係上個星期五嘅分析先。嗱，先講個 overall 嘅大 picture 俾大家睇啦。黃金暫時嚟講呢，仍然都喺啲高位上面嘅。咁暫時而家啦，歷史高位呢就係上個星期做嘅2956高位嚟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呢幅大圖啦，我哋見到呢，佢仍然都處於喺高位上邊，雖然好似跌咗一個禮拜落去下邊少少嘅位置，咁一陣再同大家講啦。咁但係大家要清楚知道，暫時而家我哋大方向仍然都係有機會向上睇嘅，係啦。咁呢，我哋至於啦，近期嚟講呢，咁Garden就應該俾咗幾個重要位置俾大家啦。先講遠少少嘅，就係2600。咁我哋借助2600樓上呢，咁黃金係仍然繼續有條件挑戰向上嘅位置，咁就破埋之前上年10月份做嘅高位啦，上到上邊，咁就去到歷史高位啦，2956。咁啊近期呢，再短期少少啦，即係譬如上個禮拜呢，咁Garden就俾咗一個位置，係啦，2920。咁如果黃金企喺2920樓上嘅，即係代表我哋市場嘅方向仍然繼續 keep 住有機會向上走，咁就呢個歷史高位呢，係可以喺短期裏邊成功挑戰嘅。咁但係如果跌翻落2920樓下呢，咁我哋做買嘅動作呢，就有機會可能暫停少少啦，因為會見到黃金，咦，有機會佢可能回翻落少少咯，未必咁快可以向上走住啦。咁所以2920呢，我哋上個禮拜就睇實樓上定樓下。如果樓上嘅，我哋仍然 keep 住低買。咁但係當佢跌翻落2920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有機會做一個逆勢嘅做法啦。好少同大家講喺呢段時間裏邊，我哋會做沽。咁上個禮拜就係呢個機會出現咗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喺2920樓下，就睇下有冇機會去翻下邊嘅位置啦。咁下邊其中一個位置啊，都係重要嘅，就係2880呢個位置。咁再落2880呢，咁就係到下邊我哋睇嘅位置，就係大概2840至到2833呢個藍色呢個區間啦，呢個 area 度啦。咁最後啦，黃金呢就真係喺2920啦，跌翻落去樓下，然之後就頂住咗，然之後呢就真係慢慢向翻下走啦。咁就首先第一去到2880第一個位置啦，之後呢再落跌埋落去2880樓下呢。咁我哋星期五嗰日呢就同大家講，如果喺2880樓下仍然都係唔需要咁心急衝入市場走去做低買住嘅，有機會佢可能會再落深少少。如果我哋做買嘅話，要真係等佢爬翻上2880樓上啦，或者等佢跌穩咗，有啲價格走勢變動之後，先至再去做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都係2880樓下啦，就跌到落去中途站2860，係啦，再跌落2860樓下呢，咁我哋就會睇下邊啦，2833至到2840呢個藍色區間啦。咁最後星期五嗰日呢，就真係喺2880樓下啦，就慢慢向下推。咁啊，推到2860咧，就中途站就停咗喺度，咁啊真係一個中途站啦。跟住之後美國市咧就延續繼續向下走，咁就去到我哋最後睇嘅位置2833同埋2840呢個藍色 area 就停咗喺度啦。跟住之後咧，美市啦曾經跌多一次落去嘅，跟住之後就慢慢向翻上走啦。咁今日亞洲市一開啦，就直接就衝翻上邊比較上高少少嘅位置，咁但係都喺2880樓下嘅。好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嚟緊黃金分析可以點樣睇呢？咁啊，講之前啦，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多多支持Garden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記得睇完片嘅唔好走咗去，記得 CLSS comment 留言點讚分享訂閱啦。好，咁今日黃金，咁今日就星期一嚟嘅，新嘅月份、新嘅星期、新嘅開始啦。咁所以今個禮拜呢，我哋要睇一睇有冇啲重要數據。嗱，今晚香港時間夜晚11點鐘就有個美國公布一個重要數據嘅，就係 ISM Manufacturing PMI。而今個禮拜呢，星期三呢就有小非農啦，星期五呢就呢個重磅數據，每個月都有噶啦，非農就業數據同埋呢個美國失業率。咁星期五嘅凌晨呢，聯儲局主席鮑威爾呢又會出嚟講嘢嘅。咁所以今個禮拜呢，係好多重要數據，咁所以大家就可能睇定少少先呢個禮拜，因為始終都係一個新嘅月份，新嘅開始啦，係啦，咁我就慢慢再去睇啦。嗱，至於黃金，我哋而家點樣睇呢？嗱，黃金我哋頭先睇咗一個大 picture 啦，咁大 picture 嚟講呢，其實仍然都喺太空度嘅，仍然都喺高位度。雖然上個禮拜終於跌翻支陰燭落嚟啦，因為之前講過啦，連升咗9個禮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個禮拜，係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個星期。咁上個禮拜第9個禮拜咧，就終於衝高位，歷史高位做咗之後，就做翻啲陰燭。
咁做翻支陰燭係咪代表佢轉勢向翻下走，甚至乎完結咗成個升浪呢？咁我哋就唔能夠咁樣睇嘅，只不過有機會就可能停一停先，未必咁快，可能短期裏邊能夠繼續衝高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再借咗啲重要位置去確定成件事，去解釋俾大家聽啦。咁大家清楚知道嘅，黃金暫時大方向仍然都係我哋會繼續向上睇嘅。咁但係我哋就睇究竟短期裏邊會唔會上升呢？定係唔係？佢有機會可能要先回翻落少少，先至再喺下邊做一啲調整啊、整固啊，再轉翻向上，先至向上睇。咁我哋大 picture 知道，長遠嚟睇，黃金暫時嚟講呢個歷史高位啦，2956嘅話呢，仍然都係有條件可以挑戰。咁但係當然要慢慢再睇啦。好，咁至於啦，我哋重要位置近期嚟講點樣睇呢？咁近期嚟講啦，咁家人就會睇住譬如2880呢個位置啦。咁如果仍然喺2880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就暫時就唔會咁進取去做買住，因為唔同之前啦，之前嘅日子呢就不斷上緊樓梯級，咁所以上緊樓梯級嘅途中呢，咁就不斷都同大家講唔好隨便做沽，反而低買低買低買。咁但係而家呢就唔係咁嘅做法啦，因為見到佢喺高位上面反而落緊樓梯級，咁所以大家見到個分別啦。咁我就會借咗一個位置啦，2880呢個位置。如果黃金能夠企翻上2880樓上嘅，咁慢慢去做買都未遲，係啦。咁如果佢仍然都喺2880樓下嘅話咧，反而我就有機會咧，可能 look for 啲沽出嘅機會啊，睇下有冇機會可能跌翻落下少少嘅位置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近期嚟講啦，我哋睇重嘅位置就係2880啦。咁至於今日嚟講，短線有咩操作或者有啲咩機會呢？咁我哋都係借助2880。如果今日佢能夠上翻上2880樓上嘅，咁我就唔做沽住，再睇一睇。至於做買嘅話呢，咁就等佢起碼企到穩喺上面先，然之後再可能聽日啊、後日啊翻嚟再睇下價格走勢有咩發展，然之後先至再揾一啲買入嘅機會。所以買嘅話呢，我哋雖然睇長線黃金係有機會向上走，咁但係買嘅話就唔需要太心急住，俾啲耐性先。咁至於做沽嘅話呢，咁我就睇下今日啦。如果佢係2880樓下有啲沽出信號做到嘅話呢，咁啊有機會呢，就可能都係沽翻落去下邊一個短線嘅逆勢做法啦。咁大家記得藍色箭嘴，所有都係逆勢做法。逆勢做法之前講過啦，未必可能真係到目標嘅，可能有啲咩唔對路嘅，真係要先走咗先，避開先。因為始終黃金嘅大方係向上啦，咁只不過借咗啲短期價走勢，有機會可能會回翻落去下邊，我哋先至做一個逆勢做法。咁所以如果喺2880樓下有啲沽出機會嘅話呢，沽出信號做到嘅話呢，咁我有條件就可能會 look for 向下走。咁當佢跌翻落2860呢，就更加好啦。咁就睇下有冇機會再一次去呢個位置2833至到2840呢個藍色 area 啦。咁當佢跌翻落下邊嘅話呢，呢個藍色 area 2833至2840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哋就睇下個位置就係2811、2812左右啦。咁啊呢個黃金分析暫時嚟講長線，我哋中期嚟講點樣睇，甚至乎一啲短線嘅操作係點樣睇，咁就應該分享咗俾大家啦。咁希望可以幫大家啦，同埋希望大家記得睇完片嘅 CLSS 留言、點讚、分享、訂閱。咁如果大家想喺市場上揾個老師能夠1對1去教你點樣喺市場做 trade 獲利，唔需要慢中中估估下呢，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 Garden 啦，睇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大家啦。今日係咁多啦，之後再見。